會貴幾萬蚊，但係咧佢有佢值得嘅嘢喺度。喺前面農貿市場行過去好近嘅啫嗱，呢條路行過就係農貿市場啦，非常之近。西江啊、羚羊峽嗰邊咧，呢度啲景觀咧，基本上你新區所有嘅景觀，呢度都已經係全部可以望到晒㗎啦，全部收集晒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 Howie， 歡迎收睇卓成頻道。嗱，今集同樣同大家嚟翻依雲水岸呢邊睇我哋嘅第二套單位。咁啊，呢套單位咧就相比翻我第一套單位嘅情況下咧，價錢可能會偏高少少，因為佢係毛坯嘅。但係咧，佢所有嘅嘢咧，即係佢有佢嘅優點喺度啦。嗱，雖然佢係毛坯，價錢咧97平方啊，咁啊價錢咧貴翻少少，去到59萬8。但係咧，佢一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咁如果大家係追求翻景觀嘅一啲單位咧，中高層嘅，咁你大家可以睇翻呢條片啦。會貴幾萬蚊，但係咧佢有佢值得嘅嘢喺度，係啦。咁我哋而家上實地同大家去睇睇呢個單位，大家作個對比先。嗱，咁啊依家上到嚟實地呢度，咁啊同樣同之前第一套單位咧係一樣嘅面積97平方但係呢套單位咧就係59萬8。相比嚟講嘅話咧，就佢係毛坯。咁大家睇翻啦，一個係65萬，一個就係59萬8，相差幾萬蚊。但係咧呢套係毛坯，嗰套大裝修你大家睇下性價比喺邊度啦。追求性價比嘅咧，就大家其實可以去對比下。但係呢套咧佢嘅景會好靚。我哋先睇睇整體嘅情況先啦。咁啊同樣嘅呢度係入會玄關呢個位置啦咁啊同樣都係餐客廳。嗱，毛坯睇落去咧，同埋大裝修睇落去咧，視覺效果肯定係唔一樣噶啦。咁啊，但係咧個格局係一模一樣嘅。咁同埋有一樣嘢就係咧，過嚟呢個廚房呢個位置佢就之前嗰套咧係冇咗收回陽台嘅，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佢將收回陽台推咗出去嘅。咁你呢度咧就會闊好多，所以佢當時嘅廚房係闊好多嘅。如果大家覺得夠用嘅情況下咧，嗱你就可以睇下做翻 L 型嘅廚房，睇下需唔需要將嗰度打埋出去就用個大啲嘅廚房啦。咁啊，但係咧你會損失一個收回陽台咯。咁啊，平時呢個位置係擺洗衣機嘅同埋晾衫都可以同埋咧就係都係同樣係新區嗰邊嘅望緊嗰邊啦。嗱，農貿市場嗰個位置喺前面，農貿市場行過去好近嘅啫嗱，呢條路行過就係農貿市場啦。非常之近咁啊！呢個係廚房嘅一個情況啦咁啊餐客廳。咁我哋嚟睇翻個景觀先個景觀就西南向啦咁啊非常之唔錯咁如果喺嗰度收回陽台冇咗咧，嗱呢度都預留咗個洗衣機位嘅不過係細嘅洗衣機啦，只可以擺到咁啊睇翻景觀先啦。嗱，樓下呢個濕地公園係咪食下飯可以喺樓下濕地公園行一行咁啊呢啲嗰啲杉樹全部落葉啦，咁嗰時冬天嗰時係好靚嘅咁啊喜來登、長利河包括觀光塔同埋鴛鴦湖西江羚羊峽嗰邊咧，呢度啲景觀咧，基本上你新區所有嘅景觀，呢度都已經係全部可以望到晒㗎啦，全部收集晒嘅所以如果係大家追求景觀嘅話咧，嗱呢個就睇下你啱唔啱啦。呢個景觀非常之舒服咁啊呢個長久永遠都唔會有改變㗎，因為公園已經係定咗落嚟㗎啦所以話唔會有遮擋嘅景觀一流所以佢價錢咧貴翻少少咧，佢係有佢自己嘅一個道理嘅咁啊呢邊係休息區，大家睇翻嗱公衞呢個標準嘅一個公共衞生間啦，大家到時做翻個乾濕分離就 OK 第一呢個客房客房呢度咧呢啲幅牆肯定要改㗎啦如果有了解開招商呢邊嘅一啲觀眾朋友就知道㗎啦，呢個多功能房呢幅牆係可以打嘅，打咗之後咧就一個多功能室，咁你就可以擺咗米3床㗎啦咁啊同樣係一樣大家睇下點樣去改動佢啦咁第二間客房飄窗都係可以打嘅飄窗呢啲飄窗都係可以打嘅，咁啊打咗之後咧，咁你利用翻佢咧就會大好多嘅空間啦同樣係跟翻主陽台嘅景觀，好舒服嘅一個望出去咁啊主人房主人房呢度都係套間呢度做翻一個弧形嘅係嘛，馬桶洗手盆就 OK 啦咁啊休息區呢邊擺咗米8床係嘛，米半床就會空間更加多啦。不過你打咗個飄台咧就唔影響啦打咗飄台之後咧絕對可以擺到米8床嘅，咁啊整體講又闊好多啦同樣呢個景望出去就真係舒服，有山有水有湖係嘛，正好似呢個單位59萬8雖然佢係毛坯佢毛坯嘅，咁你可能裝修咧，咁你97平方你大概硬裝我只係講硬裝，你俾千零蚊出去，1000蚊左右，1100蚊到1200蚊嘅情況下咧，咁你都係10零萬到可以做到個硬裝出嚟啦。咁你家私電器軟裝嗰啲，另外自己去再去咁你圍翻嘅價錢咧就會比
上一集嗰套單位咧會貴翻啲，係啦。咁啊，但係咧佢有景觀，即係有啲係我中意係要呢個景嘅，我貴少少我買都冇問題。咁睇下大家你係追求性價比啊，定係要追求某樣嘢，定係追求你所要嘅景觀啦，係啦。嗱咁呢兩套單位大家可以對比下，同樣都係目前呢啲97平方嚟講嘅話咧，亦都係一啲性價比比較高嘅單位先會同大家去介紹嘅。咁大家如果想攞呢套單位嘅資料嘅情況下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攞資料啦。我哋呢集就到呢度，下一集見啦，拜拜。